好啦，廣告時間咁啊，為咗慶祝即係我Loader Coyote 嗰條片咧就超過咗1K 嘅 view 啦。咁啊，同埋咧我呢個skateboard 嘅片啦，都做咗超過1年以上啦。咁啊，為咗推廣呢個滑板啊同埋長板啊，咁嚟緊咧我就會免費送出呢塊 10TN 嘅 Flex Free。咁啊，雖然係一塊舊板，但係咧佢咧就都依然係非常之咁健康嘅。嗱，你哋冇聽錯啊，真係免費送出嘅。咁啊詳情係點咧？咁我之後會公佈嘅。咁啊，記得留意住我個 channel 啦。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阿麥斯啊，歡迎大家嚟到浪漫堂滑板工坊。即係無論你幾中意滑板都好啦，即係如果你買2塊一模一樣嘅滑板啊，咁啊通常咧都會俾人話黐線嘅。咁但係啦，我咧就真係做咗啲咁黐線嘅嘢。咁啊有邊一塊滑板我係咁中意，即係令到我會買2塊即係幾乎一模一樣嘅咧？咁咧我嘅選擇就係呢個，我嘅選擇啊就係呢個 Loader Skateboard 嘅 10TN 啊。作為一個講中文嘅人咧，我都想吐槽下呢個先。即係我初初聽呢個名嘅時候咧，我完全唔知係中文嚟嘅，因為相差太遠啦。丹田啊，用呢個國語嚟講咧就丹田啦。10TN咧完全係呢個即係我就覺得係呢個外國人自創嘅發音啦。呢個名咧就真係綁咗落去呢塊板嗰度咧，反而咧就令佢即係唔會混淆其他嘢咯。即係呢個 10TN咧，我就會話佢係Loader 即係其中一個代表作啦。即係喺滑板界嚟講，如果有一塊板嘅型號，佢出咗10幾年都仲賣緊嘅，咁呢個型號咧就一定有佢非常獨特嘅地方啦。咁啊，首先佢係一塊長板，咁啊長度39嘅，佢係其中一塊最早出現嘅竹板嚟嘅，竹加呢個carbon fiber 啦，即係令佢個板身咧就非常之輕嘅。咁啊，就算加埋嗰啲 trucks 啊，70mm 嘅轆啊，咁佢嗰個全重咧都係3.1幾 K 嘅啫。咁啊，所以咧其實咧係一塊非常之輕身嘅板嚟嘅。咁同埋你見到啦，佢係用呢個drop through 嘅 trucks 啦，咁所以咧佢嗰個重心咧係會比一般嘅板係低嘅。佢個 clearance 啊係10cm 嘅。而一般嘅trick boss 咧都有8cm 咁多啊，咁其實咧佢兩個嗰個差別咧，其實係非常之細嘅。咁啊 drop through 有咩好處啊？咁啊我喺long boss 嗰度都介紹過啦。咁你 drop through 咁嗰個重心低咗咧，你過彎咧就自然更加穩定嘅，即係你過彎嗰個速度啊，亦都可以更加快啦。10TN 咧佢係一塊 symmetric board 啦，咁啊兩邊咧都有一個 effective 嘅 kicktail 嘅，咁啊佢就睇起上嚟咧就比較低調啲嘅，咁啊但係咧一般嘅 tricks 咧佢都係做得到嘅。咁所以啦，呢塊板佢有一個即係都幾大嘅foot area 啦，用佢嚟踩街啊 cruising 咧，呢個當然係一流啦，因為佢個 wheelbase 咧就非常之咁長嘅。佢個板身闊度咧係8.75嘅，再配合翻180mm 嘅 RKP trucks 咧，咁其實咧佢呢塊板咧有穩定性之餘咧，佢咧亦都係轉彎亦都係足夠靈活嘅。即係可能有啲人擔心呢個，喂麥斯嗰啲板成4幾 K 咁重嘅喎，咁呢啲長板會唔會好重啊？咁啊，其實咧就每塊板，因為每塊板嘅特性都唔同啦，咁啊10TN咧就冇呢一個重量嘅問題嘅。講多少少數據嘅嘢咁啊，普通嘅 skateboard 大概係609嗰個 cm square per kg， 咁啊 Loader 10TN咧其實咧都好輕嘅喎，佢咧就大概係618個 cm square per kg， 咁所以啦呢個長板咧，你攞起上手咧，嗰個感覺啊，就會同呢個普通嘅 skateboard 咧係非常之接近嘅，一樣重嘅。咁所以咧，你塊板大咗咧，就嗰個感覺咧就並冇重到嘅喎。咁啊，仲會係差唔多嘅靈活性添。
咁所以啦，你基本上咧係唔需要擔心話，我塊板大咗會唔會重咗咧？咁咧喺 10TN 上邊咧就係絕對冇呢樣嘢嘅。一般嘅 ground tricks 咧，佢都做到嘅。咁啊，就算我之前另外嗰塊做唔到嗰啲 manual combine 呢塊都做得到嘅。咁仲有嗰啲dance tricks 啦、steps 啊嗰啲咧，咁咧佢咧亦都係有足夠嘅位置去做嘅。個重心又低啦，咁啊亦都輕身啦，咁啊兩邊都有 kicktail 啦。咁所以咧，佢係一塊面面俱圓嘅 general 板嚟嘅，即係我會話佢每樣咧都可以做得到嘅。好啦，咁啊，既然我呢個傻佬即係買咗兩塊翻嚟，咁其實兩塊有咩差別咧？咁啊喺我左手邊呢塊咧，就係應該係第一代嘅 10TN 啦。咁咧佢係用呢個Bear Trucks 嘅。咁啊，你見到佢嗰個格仔嘅圖案啦，呢個我自己就修補過，因為之前嗰啲 wear and tear 咧就比較犀利嘅。即係如果你對呢個滑板修理啊，或者即係點樣 extend 呢個 board life 嘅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睇翻我呢個咩 More Life for Skateboard 嗰條片嘅。佢嗰個 grip 咧就會係一個即係葵花咁樣嘅花紋啦。質料咧就比較 unify 啲嘅。好啦，咁啊呢塊咧就新入手嘅，咁就佢應該係 Gen 3嘅，咁啊就係最新嗰個 version 嚟嘅。咁啊你見嗰個花紋咧就比較psychedelic嘅。咁啊呢一塊有咩唔同咧？就佢係呢一個係用咗 Paris Trucks 啦，而grip tip 嗰個花紋咧有唔同咗之餘咧，佢每一個嗰個程度都唔同啊！呢佢kicktail 嗰邊咧就會 cost 一啲嘅，即係呢個我諗大概80 grit 度啦。咁啊比較中間呢啲咧就比較幼細嘅，咁啊我諗大概120 grit 左右啦。同埋你拍埋你都會見到啦，其實咧兩塊板個 flex 係唔同嘅。咁啊舊啲呢塊咧係 flex 3啦，咁啊新啲呢塊咧係 flex 2嘅。即係如果你會踩長板啊，又或者會入手，即係有興趣入手一塊 loader 嘅板咧，我諗你都需要了解下佢嗰個flex 嗰個系統啦。即係大部分嘅長板啦，loader 咧都會有唔同嘅彈性嘅。我諗最少會有3個選擇啦 ，flex 1至 flex 3啦。佢每個咧就 for 唔同嘅重量嘅。咁我就大概係70 kg 啦，150磅左右啦。咁其實咧踩呢個 flex 3咧就有少少問水嘅，即係我所指嘅問水係咩咧？就係我踩上去咧，佢就好似呢個彈床咁彈啦，係彈得好犀利嘅。個板嘅彈性高，就係當你塊板行一啲即係好差嘅路嘅時候咧，咁你塊板就會吸多咗呢個震盪啦，咁你個人踩上去咧，其實係比較定嘅。但係如果你塊板過分彈嘅時候啦，就會有少少反而會嗰個反彈咧，就會將你個人彈起啦。咁咧呢個咧就反而會係一個drawback 嚟嘅，即係雖則我未試過俾佢成個彈起咁誇張啊。咁但係咧，我都覺得咧有少少彈嘅。咁啱喺網上見到有塊 flex 2，即係嗰個價錢亦都合適啦。咁啊咁所以啦，我亦都係買翻一塊 flex 2咧，我踩得更加安定咯。咁啊可以示範下 flex 3去到咩程度啊？嗱，我而家撳落去咧係咁樣嘅，flex 2。新舊版除咗呢個Trucks 嗰個分別之外啦，咁咧其實佢亦都係recommend 咗2套唔同嘅 look 嘅。咁啊一個就Morgana， 一個就 Stimulus 啦。咁啊兩個 look 咧，即係我呢個我特登買嚟試啦。咁啊但係啦，我咧就始終咧都係比較中意 Stimulus 呢一種嘅。呢個 Morgana 72.5mm 啦，咁佢咧個 contact patch 咧係窄少少嘅。contact patch 咧係40mm 嘅。咁啊，但係啦既然你踩得呢個drop through 嘅話咧，咁其實你都係希望個板身係低啲嘅啫。
咁但係啦，咁由於個碌比較大啦，咁佢又會浪翻高好多 cm 咁所以咧踩上嚟咧，即係嗰個穩定性咧，反而就冇呢個 stimulus 咁好啊，因為呢個 stimulus 咧就70啦，咁同埋咧佢個 contact patch 咧係有50咁闊嘅，咁所以啦 stimulus 嘅穩定性咧就比起 Moranga 咧就高咗一橛啊，咁所以我見即係我收翻嚟嗰啲板咧，全部都係用 stimulus 嘅，即係冇人用呢個 Moranga 咁呢塊板即係有咩相對嘅 weakness 啦？即係我講相對啊，唔代表佢真係 weakness 啊。佢相對比較弱嘅咧，就係攞嚟落山嘅方面啊。咁因為一般嘅板都你唔會攞嚟落山嘅。咁但係咧，佢呢塊咧都可以做得到嘅。咁但係啦即係根據翻嗰啲 report 翻嚟咧，就係因為佢個板身比較輕啊。咁所以咧，佢就會比較容易出現呢個 speed wobble 嘅。咁即係對於我哋呢啲即係城市踩板人嚟講，就真係唔係一個難問題嚟。即係點解我會咁推介呢個 Tention 咧？咁其實呢塊係絕少數咧，你用60mm 嘅碌咧都可以踩街嘅板嚟嘅。即係我平時踩開嗰啲長板，即係我嘅要求啦。就65起跳嘅，咁因為香港嗰啲路面啊、磚多啊、坑大啊，咁你65咧過咧就嗰個顛簸啦就會細好多啦。咁但係啦，由於呢塊板係 camber 板，咁佢吸震個力咧，同埋亦都因為佢係一個竹板啦，佢吸震嗰個力咧就做得非常之好啊！咁所以就算我用60mm嘅碌去踩咧，都冇問題，都覺得好平穩嘅。如果你想好似我咁，即係喺香港嘅行人路嗰度踩街嘅話咧，一塊穩定性絕佳嘅板咧，就真係一個好好嘅入門板嚟嘅。咁同埋即係只要你個保養唔係太差嘅話咧，竹板咧就其實係可以last 好耐嘅。呢塊板咧我睇佢嗰啲 wear and tear 咧都應該都差唔多10年㗎啦，咁但係咧我踩上去咧都絕對冇問題嘅，即係佢嗰個structure 啊、彈性啊，都同新嘅咧就冇乜大分別嘅，咁所以啦我都覺得佢好適合，即係就算香港呢啲咁潮濕嘅環境咧，佢都會好適合咯。咁只要你唔係特登將佢攞嚟浸水咧，基本上就唔會有大問題嘅，咁亦都好，所以就係好適合呢個初學者嘅。Tention 嘅介紹咧就差唔多啊，即係無論你係咪踩開板都好啦。如果你有興趣試呢個長板啊，或者有興趣試呢個踩街咧，咁我都非常之建議咧，你係由呢個 Loaded 嘅 Tention 踩起。咁佢呢塊竹板本身就輕啦，易於攜帶啦。咁板身又長啊 ，wheelbase 又長啊，穩定性又高啦。咁咧其實都如果你係初學踩街嘅話咧，你真係需要一塊好穩定嘅板嘅，因為你一次嘅意外咧都唔可以出嘅嘛，即係你一次嘅錯咧都唔可以出嘅，咁所以你真係要需要一塊好穩定嘅板咧，先至係適合呢個初學嘅。係咯，咁佢就基本上集咗好多唔同長板嘅長處於一身啦，又可以做唔同嘅 tricks 啦，即係基本上係萬能板嚟嘅，呢塊入門萬能板嚟嘅。佢可以話係呢個 loader skateboard 啦，甚至係呢個長板嘅代表作嚟嘅。手頭上都仲有其他 loader 嘅板嘅，咁我都會逐一同佢哋做翻自己一個專輯嘅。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啲板㗎嘛，都介紹下俾大家。記得留意住我個 channel 啦。